會啦，唔緊要嗱，你諗下喎嚇，頭先我咪讀咗16個詞語俾你聽嘅，而家你又話翻俾我聽頭先啲詞語係乜嘢喎？話聽聽。冇錯。記得。慢慢諗啦，係，慢慢諗下。諗唔到出到嚟，而家冇。一啲都冇晒，係咪啊？有兩句。好啊，2句就2句，嚟開始。諗下。2句啊？2句知乜鬼嘢？工人。係。律師。係。冇咯。好好啊，仲有嘅，收埋咗啫。褲，咩褲啊？牛仔褲。我都笑啊！係咪牛仔褲啊？你話係咪咯？長褲係咪啊？真係巴閉喎。好。耳環。耳環係喎，係。好似有咩啊？矮瓜。矮瓜，你話係咪啊？矮瓜係嘛？係咪有啊？你話啦。唔知喎。喂，咁急。你話有就有㗎啦，我信你㗎。係。冇記得神嘅，有長。唔緊要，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律師講過咯。你話講過未啊？講過。講過咪唔使講咯。律師工人都講過。係啦。想唔到。嗱，唔緊要，想唔到咧，姑娘又同你講翻啲嚇，同服飾有關嘅詞語喎，而家可以講。係。咪耳環咯，服飾係嘛？你話乜嘢啊？耳環。仲有冇啊？長褲。係啦。仲有冇㗎？冇啊！咁冇就諗下同音樂有關嘅詞語咯喎。係啊。唔記得講過咩？記唔記得？唔記得。唔記得。咁而家請你話翻俾我，邊幾個同花朵有關嘅詞語啦？花朵。都唔記得咗花朵。係嘛？講過花朵。頭先我講過嘅噃。有冇啊？牡丹。係喎。唔知係咪喎？係喎。係咩？牡丹。又唔係綠葉，又牡丹綠葉。喂，係咪先得㗎？你係噏啲出嚟嘅你，真係啊，係唔係啊？咁啊，梗係唔係咯？梗係唔係咯？係咯，咁牡丹係，跟住咧有冇啊？冇啊？冇牡丹。冇牡丹。有牡丹，講笑啫我。好，而家話翻俾我聽，同邊幾個同職業有關嘅詞語？職業啊？做嘢嗰啲啊？做嘢咯。冇。諗下。工人。律師。係。冇咯。仲有冇啊？冇啊？咁我哋休息20分鐘先好冇？